Hello， 各位香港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樓盤咧係海柏公園城邦嚇，係位於粵港澳大灣區核心城市中山嘅一個樓盤嚟嘅。咁中山最發展得相對比較好嘅一個區域係東區啦。咁呢度咧就喺東區嘅主幹軸上面嘅。咁樓下嘅周圍嘅設施啊配套咧都好完善，就好似樓下咧就有一個廣東菜籃子市場啦。平時你想買啲咩海鮮啊，嗰度都係有嘅。咁周圍咧又有啲樹木園啊、金鐘水庫啊。呢啲咧，即係唔知香港朋友應該行日都係比較中意行山嘅啦。咁我間唔中都會走翻2轉嘅，行1圈10公里啊。咁咧就比較方便啦，係咪先？咁同其時咧，佢對面嘅話咧有一個利和廣場，係屬於東區嘅一個 CBD 地段嚟嘅嚇。距離我哋直線嘅距離咧都係500米度。咁如果話我要行，即係按車道去行嘅話咧，大概係1.5公里就到㗎啦。咁同其時啦，東區點解會中山好多人係真係爭崩頭去買東區嘅？點解咧？佢嘅配套係真係好完善。第一個呢個項目嘅1公里範圍內咧有個博愛醫院嗱，婦產科醫院嚟嘅。基本上中山生小朋友嘅人咧都係去選擇去嗰個醫院，佢嘅設施係真係好完好。同其時佢亦都係一個綜合醫院啊，好似啲發燒啊、門診啊嗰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咁買東區嘅人咧，唔單單為咗佢，仲會為咩咧？為個學位。呢邊嘅東區嘅教育資源咧係真係好好啊！由幼兒園、小學、初中、高中係一應俱全，而且咧師資質量係真係好好嘅。咁中意呢個屋苑嘅朋友咧，可以跟住我一齊去睇下我哋嘅樣板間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喺目前賣咧係105方同埋123方兩隻戶型嘅。咁而家同大家介紹個示範單位咧，123方，我哋可以入到嚟呢個空間睇得到啊！呢度咧仲未到屋企㗎，但係咧係獨梯獨戶嘅即係我哋一出電梯門口，呢度係電梯門口，一出嚟就係我哋屋企啦，係咪好方便咧？你話門口做個鞋櫃，完全冇人理你，都冇問題。咁入到屋入邊咧，就係一個結構連板嘅位置啊。咁呢個空間咧係全部贈送俾你嘅。而家中山係真係幾乎你揾唔到啲贈送率即係贈送率咁高啊！呢度嘅實用率係超100%嘅。咁呢個廚房咧係一個 U 型嘅廚房，你見到嘅櫥櫃、抽油煙機、灶台、洗碗機，全部都係送俾你嘅同埋呢啲空間感啊，都已經幫你預留好晒㗎啦。咁呢個戶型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，你可以睇到佢真係一啲浪費嘅空間都冇㗎。但我覺得呢間屋最大嘅特點都唔係呢啲係咩咧？係佢個露台，你可以睇得到12米度嘅一個露台而且咧有2個區域咧係唔俾你面積嘅。真係好老實，中山係你絕對揾唔到呢種超100%實用率嘅樓盤，一定揾唔到，同埋贈送得咁多，你絕對揾唔到。東區唔好講東區，真係中山你都揾唔到嘅。呢2個咧係客房嚟嘅，都係睇翻街景嘅，周邊冇遮冇擋。最後咧，我哋嚟到我哋嘅主臥室啦。咁呢邊你擺個 king size 2米嘅床咧，佢完全冇問題，同埋夠晒位俾你做多個衣帽間，再睇即係廁所位喺齊度噶啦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對呢個屋苑係中意嘅話咧，可以聯繫翻我係阿豪 Harry。